Hello， 大家好，無驚無險又到5點，時間過得真係快，但係仲未講拜拜，講唔講拜拜講咩啊？講五一啊，勞動節啊！我哋嘅光頭華燒肉菜，五一正常營業，哇，唔正常休息，啊，即係5一啊，正常營業唔休息，唔係啊？嗰個啱嘅，因為咧5一已經咧有2位都已經訂咗啦，嗰個呢排好多謝各大嘅網友支持我班大佬係嘛？咁首先喺度多謝大家先呢排啲都好多粉絲又都好多網友，但係我哋有今日嘅少少成績都係多謝各位網友嘅大力支持係嘛？係啊！咁5一咧，所以唔休息啦，照常營業啦，咁好多好多網友話唔知訂入嚟揾大佬揾唔到揾光頭話揾唔到嗰大啲光頭話電話號碼咧由137-030-26636，大佬電話號碼係136-3000-3438咁打呢兩個電話係可以訂餐啦，但係依家訂餐呢就唔盡咗得，豬肚雞呢幾啲價要夾硬訂啦，因為我哋啲豬肚係用新鮮啲豬肚嚟做㗎，佢係喺啲豬肉檔嗰度撈豬肚有，咁你話如果唔係豬肚雞啲一般過嚟食啲提前過你2個鐘得啦，2個鐘都 OK 啦，因為依家我哋揾到個師傅就係我哋本地嘅專做。以前都整得十比八比嘅餸嗰啲老師傅咁呢排嘅範圍做啲嘢咧都可以面面俱俱都用做得切咁你話你度已經點餐啲咁咪你揾拍等啲就冇所謂你度點都得，但係食餓啲你諗住早啲多自好咁呢排大佬有咩同啲網友傾傾啊？即係一直以嚟好感激網友咁支持我哋我哋好多晚每晚都有4-5張台啲網友過嚟捧場，真係好感激。即係好多謝各位網友啦，係嘛？係啊。嗰個我哋就繼續努力喎，拍多啲搞笑嘅係嘛？等啲網友睇睇喎。拍多啲搞笑嘅視頻分享俾各位網友收睇。我哋唱支歌聽聽先嚟。唱支歌聽聽先嚟。成晚到黑揾2餐，啲貨對當山咁真。得唔得？好冇啦。即係微博有啲台詞啊。未背好。嗰你睇舊嗰啲咯，唱啲舊嗰啲。你咪又唱啲女吹大嗰邊喎，你吹晒啲女老闆嗰邊好啦，咪吹晒啲女嗰邊啊！涼風吹吹，讓隻風吹啊吹，吹啲女過你呢邊。吹後邊有咩用嘅？吹晒啲你食飯啲老闆咁有嘅，吹晒啲大波鏈陳家英呢啲用。我吹啲6日鏈啲女，啲女嘅用嘅，係嘛？有啲唔要。啲菠蘿鴨點糊嚟俾你？啲留翻俾你慢慢嘆，咪吹過呢個。唔係成日啲老細話介紹啲女俾你，我話我介紹俾你至好咯。嗱，我唔使咩介紹費嘅，300蚊度啦。我喺路人圈啲嘅通波7拿幾歲8拿幾歲啲嘅，啱唔啱？你冇，你自己慢慢嘆，唔使介紹俾我。講緊笑吹下水，講緊笑。咁我哋總共做幾多次啊？5一我哋照常營業咁多謝各位網友繼續打電話過嚟支持我哋過嚟捧場食飯嗰啲咁我哋希望喺廚房裏邊做到最好即係都係以家庭式為主，咁家庭式為主就包括就係雞鴨鵝魚蝦蟹啲嘅野味啲幾啲嘢我哋冇嘅因為野味啲咧屬於禁品所以有好多朋友話有冇野味食過？佢實咗啲嘢以前係有，但係依家冇啦因為依家咁樣，因為好多嗰啲野味，就蟹同埋啲嘅所謂嘅
咩鼠啊，或者嘅老鼠啊，嗰啲嘅我一般都冇噶啦，啊都係以家庭式為主，啊咁啊點啊？時間啱啱好點啊？時間過得真係快。又係要講拜拜。拜拜。